邊個喺度講嘢？唔係，依家邊喺度講嘢？哦，點讚啦？做咩？好，你個電視啊？你係咪你個電視啊把聲啊？有回音啊？回音對，好大回音啊！我自己都聽到我回音啊，喺你嗰邊傳過嚟噶。好啦，識啦，好，拜拜先啦。啊，我聽到我自己把聲。係啊。你收到工咩？係啊。你收到工啦？係啊，收到工啦。哦。係啊。今日收咁早嘅？你今日收咁早嘅？啊？我話你今日收咁早咯。嗯。係啊，差唔多啦，收咁早啊。哦。6點零咯。哦，你收咁早，收6點零咁早咩？係啦。我哋唔係 PK 噶，我都識 PK 嗯。依家冇回音啊？有冇？冇啦係嘛？冇啦而家。哦。點啊？係啊。你嗰邊有冇人啊？謝謝山東大爺。啊，冇。冇啊？冇人。冇咩？你少打。啊！我呢邊有80幾個啦。你喺呢度係咪睇到我呢度係嘛？啊！歡迎我們直播間所有的。你冇理由打自己係嘛？我冇理由打你啊嘛！冇理由你嗰邊嚟打我，自己打自己啊！你有冇定位啊？定咩位啊？段位啊？我冇喎。PK 段位啊？冇啊。冇啊！打3把。打3把就可以玩咩係嘛？我有。係啦。我嗰日玩咗幾次啦，即係俾我首勝係嘛？你想俾我首勝係嘛，大哥？你打俾我首勝咯。啊！打到俾我首勝咯，試下咯。啊！呢邊我哋一人1個星星。唔好懲罰我得啦。啊！歡迎我們直播間所有的新朋友、老朋友啊！咁你重新練係嘛？唔使啦，都唔怕啦，依家都有噶啦，都係首勝噶啦，10幾次都首勝啊！大加成，咦？我要大加成咯，我加成都有6分鐘啊！誒，你嗰個號翻咗嚟啊！歡迎我們直播間所有的新朋友、老朋友，得啦，唔使啦 ，BB 冇，你冇上啊，冇上票啦，打自己傻㗎你！唔好罰我得啦。啊？人好用 PK 道具係咩意思啦？哦，佢有個乜嘢眉毛卡唔知乜鬼嚟㗎，唔使冇理佢。多謝 BB， 你一陣間你有唱歌㗎喎。哦，你嚟打咯，你攞自己嚟，你幫我你打自己啊！你打輸咗，你有唱歌㗎話俾你。唱歌？唱咩歌啊？多謝 BB。係啦，唔好罰我啦，得啦。冇講笑啫。係啊。哎呀，我都唔敢出去啊。你練下你平時嗰啲，你去支持嗰啲朋友啊嘛。有時娘娘啊，娘娘嗰啲咧，娘娘嗰啲知唔知咧？你未開播。佢冇開播啊？佢咪呢個時候係嘛？係啊。係。係有個66支持咗我啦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呢2個號都冇 feel 冇咩㗎，我呢2個號。嗯。因為我依家呢個直播呢個咧，唔係我自己身份證，好麻煩啊！依家就算我直播到之後攞錢出嚟都好麻煩啊！我有去嗰個佢轉俾我先可以㗎，我都攞唔到出嚟，好難攞，好麻煩。哦。因為我依家呢個號唔係我自己嘛，我所以過下我想用翻我自己身份證嗰個咧，不過嗰個都好麻煩，我覺得，因為我
我哋香港身份證嚟綁定嗰啲咧，攞嘢攞，即係攞現金出嚟都幾麻煩㗎，即係唔同大陸嗰啲咯。係咯，睇你目的去算。係咯，都唔知要錢定係唔要錢好。係咯。因為我頭先去到90幾嗰陣，爭少少100人。你都有22個人咯。係啊，依家跌咗，頭先89、90幾個。歡迎我們直播間所有的新朋友、老朋友，點點讚，加本人點點讚。你阿妹，你。好啦，拜拜啊。好啦，拜拜，多謝俾我手勢啊 ，B B，多謝。拜拜。拜拜。